次嘅女演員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成日一齊拍戲又流行。我哋邀請楊思榮。係啊，喂，好啊，留真陣先，而家交翻嘈啊！因為咧佢啊周遊列國多啦，一定住過好多唔同類型嘅酒店啊、民宿啊，所以應該有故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嘅咁。我就係思榮啦。點樣先？係咪即係我有一下諗過你哋係咪因應個嘉賓嚟改？我都有啲驚。係喎。跟住佢話唔係咯，所以我都質疑緊我自己。係緣分啊！不如講下睇完個戲或者睇完自己嘅演出有咩感受？無懈可擊，金像獎。佢簡直就係掂咯。掂啊！係啊！冇嘢勁過得個掂字啊！我俾你知。咁驚唔驚咧？睇呢啲靈異舞台？我好嘅，真係係啊！我係驚到咧。咁我以前喺ViuTV 做過啦。咁我記得有個節目咧，林婷做嗰個蝦門嗰個。有自蝦門。跟住咧個監製問咗我2個 season，跟住我嘅經理人回覆就係佢真係會死㗎，因為我係驚到我係唔聽唔睇。不聞不問嘅，跟住佢叫我嚟睇嘅時候，佢就話會提我有邊啲位彈出嚟，你唔好望啦。佢係冇提我嘅，呢個係老 best 嘅作用啦。但係你睇完之後，佢俾咗一句 comment 我㗎。係咪啊？唔夠恐怖，竟然唔驚啊！驚嘅係啊。驚，哇驚到咧。係啊，係咯 ，hello。係啊，定啲。咁有冇真係自己遇過下咧？叫做有啊，我記得好多即係大家都會好奇片場係咪好多朋友喺度啦？我開頭都唔覺嘅，但係有嘅，正就係《毒舌大狀》嘅時候咯。我記得嗰日係我第一日開工，我唔知你哋記唔記得有一場戲喺醫院，我同阿典同子華，我哋望住個女仔㗎嘛，唔記得就翻去睇多次《毒舌大狀》。跟住咧，咁嗰場咧就係類似個女仔醒翻，我要跑入去。咁嗰個係我第一個鏡頭嚟嘅，咁我就匆匆忙忙着好晒啲嘢，rolling 咁樣。咁我一跑咧，我第一下就撲啦。我嗰啲撲咧係我未試過咁樣撲，你係 feel 到有啲嘢。係啦，我直情甩咗隻鞋，你記唔記得？得好勁啊！係啊，我係大字型，真係撲街嗰隻撲街。跟住我就即刻佢仲話冇事，咁我冇事扶起咗啦。跟住我就我未拜神喎，因為通常我哋第一日都會裝支香嘅，咁但係因為嗰日趕住啦，咁我就去拜神。咁拜完神翻嚟，我就問佢哋：喂，你哋裝咗香未啊？跟住我個老 best 就同我講話，原來喺我入嚟之前咧，因為嗰度係一個醫院嘅 setting 嚟嘅，係一個廠景。原來喺嗰啲醫院佢吊住嗰啲牌咧，佢話已經跌過落嚟一次㗎啦，無端端喺佢隔離，咁佢又唔同我講啦，唔知點解。跟住咧。咁我就按聲入到去嘅時候咧，跟住好啦，我拜完神，然後 Jack 即係我哋個導演啦，吳偉倫先生啦，佢就行過嚟同我講話，唔知講緊啲咩，你記唔記得 brief 緊我哋啦？咁我就挨住個欄杆，即係都係我哋啲美術整㗎啦。佢一挨成個啪就跌咗落嚟喎。咁跟住我哋全部人就呆咗啦，即係就覺得，咦，大家都即係接二連三。係啦，仲要可能喺半個鐘頭裏面發生嘅。咁樣裝完香，於是繼續 rolling。好啦，有人轉場。樓上有人轉場，咁收音就有人轉啦，叫人上去睇下啦。好啦，咁我諗2-3分鐘之後咧，樓上係冇人嘅。其實冇人添。係啊，咁我哋就經歷咗一個咁樣嘅事情。大家好認真，揸住支香起勢咁拜，起勢咁拜，跟住起勢咁拜，真係起勢咁拜之後冇事啊，跟住就真係冇事咯。係喎。係啊，我哋都試過幾次。但係其實仲有一個親身經歷，佢再撲咗一次嘅，但係我唔喺度嘅。佢唔喺度㗎，我同子華喺個西貢一個屋門口查案，係咪唔知邊度咧？睇多次。但係嗰度只係一條平路，咁我着住高踭鞋嘅，咁但我今次唔使跑啦，我只係需要踏前一步，我又跌喎，又係同上次個感覺好似嘅，跟住子華係都拿我唔住，我已經啪即撲咗喺度。點解又要搞你咧？我有一刻懷疑，其實係咪我自己戇居跌親咯？即係咪我自己行得唔好？咁但係我又覺得係即係你唔會無啦啦平地咁樣噶嘛？係咯，咁所以就片場就係好古靈精怪。所以撲2次就會獲得提名㗎啦。係咯，所以我都期待可以撲2次。撲3次就攞獎。哇！
個月前咧好型嘅，我唔知你哋啲大師咧，我唔係大師嚟㗎，feel 到定係大家會 feel 到啦。咁我 touch wood 咧係睇唔到嘅，咁但係我有一次喺凌晨咧就拍緊一套戲啦，就喺馬鞍山一個山頂好頂嘅地方，咁上邊全部都係樹蔭嚟嘅，咁我哋淨係拍凌晨戲，嗰陣時凌晨5點半左右啦，咁導演就話我想拍一個最後嘅鏡頭，就係我喺一條小嘅路度跑咁樣，咁我右邊咧係一棟好多草好多藤嘅牆啦，咁啊乜都冇嘅，但係唔知點解我行過去嘅時候咧，我就好不期地望咗過去，我唔知點解，總之我就望咗過去啦，但我係唔舒服嘅，即係嗰個唔舒服係好似應該好似唔好自在啦，咁又係啦，跑第一個鏡頭我就跌親，但係冇事嘅擦傷嘅啫，咁我已經即刻個心裏邊就啲人教我講粗口啦，咁就講咗啲粗口啦，跟住咧我就再加唔好意思，我哋好快完㗎啦咁樣。咁去到第二個鏡頭嘅時候咧，我直情跑嘅時候啪啪，我已經拗柴啦，即係已經係好大力嗰種，即係你 feel 到係跟住我就喐唔到啦，我就要call 把車啦咁樣。咁跟住但係我嗰下係，我就係覺得即係成個人好唔聚財咯。我望過去嘅時候，但係我係乜都見唔到嘅。咁即係類似有呢啲情況發生。咦，真係鋪過3次嘞喎！係喎，距離提名或者攞獎已經接近㗎啦。近㗎啦，威到點翻至少係喎，梗係信心滿滿啦。係啊，咁你有冇陰影咧？又要跑嗰啲要好小心咧。有啊，其實我已經拜神拜得好誠懇㗎啦。我唔知，我覺得可能係咪佢哋真係好白演，真係好好奇，因為佢哋啲器材咧，我哋擺喺山度過夜，我哋日日夜夜都喺嗰度拍，咁佢哋都話。係有時，尤其收音哥哥聽到好多即係特別啲嘅聲音咁樣，咁所以我哋就遇到好多呢啲事情。係，咁所以我哋真係唔可以唔拜神。你啱啱我哋每日都要拜㗎，每日都拜，每日都要真係係啊，所以都係尊重你得啦，係啦，尊重啦，尊重。好啦，咁啊好多謝今日阿 D 帶咗我個 Brad 上嚟。多謝師傅。係啊，多謝。驚都要嚟拜神。好，多謝兩位。好，thank you。好啦，可以。影張相先。喂，影張相。影張相呢邊。影張相爭啲唔記得咗。係。thank you。拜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唔好咁真啊！我係睇圖。